點解你要呃我？大佬啊，人人有引述，連呢下嘢你都信嘅，咁我唔呃你呃邊個啊？你教我啦，唔該。點解你而家就話我聽？咁你而家至問我啊嘛，我咪而家話俾你聽咯。咁你以前冇問過我啊嘛，唔通我主動話俾你聽？喂老友，我呃你嘅，你唔好信啊咁啊。雖知呃人呢唔係十分光彩噶嘛，所以綜合整件事呢並唔係我嘅錯，係你自己戇居。錢啊，俾翻啲錢我。係，俾翻啲錢你就唔叫做呃啦。死閉佬，你生仔冇先翻啦你！喂，家陣玩人身攻擊啦係嘛？係啊點啊？跛佬、老賤、鹹濕佬，縮頭龜軟腳係懦夫。我唔係懦夫，我打贏咗佐助。我唔教你引述，你打得贏佐助。你呃我有份，我靠我自己。我唔俾信心你啊！你夠膽同佐助隻抽？你夠膽溝小唔好英？講小英啊嗱！咩啊？好叻啊！你夠膽喺英面前啊！你夠膽喺英面前剝咗面具俾佢睇睇你，佢唔買救命我切啊！靠自己食屎啊你！我鬼望你下世都跛，兼且做雞，你性無能啊！到隻跛雞。性無能！跛雞，大家嚟睇睇啊！呢度有跛雞，各位張父老闆嚟睇下，性無能啊！屌，你家再鬧啊！要鬧你，你冇手指指啊！死你個跛佬 ！Fuck you！Fuck you too！Fuck you free！ you four five six！Fuck 屁！螺旋丸，走啊！契弟！哎呀！